麥當勞最新出嘅椒鹽杏仁批，同埋佢再出翻嘅朱古力批。裏邊係有山款醬咁樣，有個焦糖，跟住有果仁醬，試下先。係有啲甜嘅，咁但係成個組合都好好味咯。咁如果中意食呢啲甜批嘅人咧，就一定中意，尤其是中意食焦糖醬。我覺得好好味啊！呢個雞係深色啲嘅。哇，好滿朱古力醬啊，完全滿晒㗎朱古力醬。呢個係一啲都唔甜，係有啲單質嘅味啦，外脆內軟啊，好好味呢個，兩個都好食。嚟日本嘅記得要去試下啦〜